咧好多時我都係介紹嗰啲100、300、4萬嘅溫哥華 duplex 啦。咁啊，今次呢間咧就係靚嘢嚟嘅，230萬嘅一間4000尺嘅一間 duplex 啦。咁啊，而家我哋眼見睇咧，查實佢係真係唔似一間 duplex 㗎，因為咧佢真正黐住嘅咧係喺後邊嗰橛嘅啫。咁啊，呢一間咧 duplex 咧就有乜嘢嘅賣點咧？就係佢嘅區份啊 ，Burnaby Metro Town 4分鐘車程就去到麗晶食嘢啦。咁啊，跟住咧淨係有一間好嘅學校 Moss Crop。咁啊，不如我哋事不宜遲，即刻去睇啦，因為佢咧仲有4間嘅出租單位嘅。呢個門真係大啊！但係入嚟之前咧，或者睇一睇佢真係好靚啊！呢個即係。duplex 真係未見過啲咁樣嘢，確實大喎真係。擺衫咧呢啲咧換鞋咧，不過少咗個剪喺度啫，整埋個剪啊仲好啲。擺鞋啦，高樓底啦，咁啊跟住佢就 engineer hardwood 啦，我咪話俾你聽，好中意嗰啲窗台嘅，嗱呢度成個窗台做埋個cushion喺度啊，真係正。嗱見到啦，嗰個成間屋嘅 layout 咧，頭先講咗啦，係2900尺，即係3000尺間屋啦。咁啊分開咗2層係自己住啦，樓下嗰個 unit 咧，亦都係4個房啊。咁就自己一個 separate 嘅 entrance。咁我頭先我應該揾過啦，呢度咧係通唔到落去嘅。咁啊真係有2個單位嘅變咗。哇！呢個 fireplace 都唔錯喎，用嘅 quality OK 喎。呢燈係攞唔走嘅，咁啊過嚟呢邊就見到佢嗱，我首先成個 feeling 咧，佢係用咗好多呢啲叫做 Wisconsin 啦，呢啲咁樣嘅有個線條嘅牆啦，好似相架咁樣嗰啲咧，呢啲手工啊全部。咁跟住咧第二樣嘢咧，見到佢咧就係嗰啲喺個地角線嗰度咧有個插蘇嘅，咁呢堆咧 detail 位咧就係咧佢。普通咧就擺咗喺個牆喺 driveway 嗰度，但係變咗咁樣咧就冇咗嗰個靚嘅美感喺度。但係而家咧佢擺咗喺度咧，見唔見啊？一個格咧就唔會好似分開咗，有啲無端有個電掣喺度咁樣。咦？唔係 powder room 嚟喎，你過嚟呢度睇佢先。哇，好靚喎！仲要有個sensor 着嘅一個燈啦，應該係 powder room，但係佢呢個 full bathroom 嚟嘅。咁啊有晒shower 啦，linear 入去啦，已經有車位啦已經 linear 嘅去水位啦 ，Delta 嘅潔具啦 ，rain shower 有個燈嘅添啊，呢個就係個 sensor。頭先咧一入嚟咧着燈咧就係呢一個咁嘅嘢，跟住靚仔嘅星盤啦，呢啲咪真係醒目咯，因為咧見人咧。就係多數都喺個 powder room 嗰度。我反而呢個貨地熱喎，因為佢呢個鬆嗰啲泡喺晒度啦。咁呢個係貨熱水喎，貨沖涼喎。咁啊好多時咧呢一隻嘅 on demand 嘅咧，佢就會擺咗貨沖涼，因為咧 unlimited 嘅熱水。咁但係佢好似 OK 啦，我識條毛咩？我都冇嗰個水牌。大屋咁嘅 feel 嘅一個大廳啦，擺咗個8人嘅餐桌應該係。好光猛㗎，因為咧佢唔同一般嘅 townhouse 嘅闊度咧，佢係仲要闊埋呢度嘅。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書房啦，或者咧係一個房都得啊，因為咧佢係有晒呢啲嘅。啊，好中意呢一個 sales 喎，將呢啲咁嘅嘢咧擺喺度咧，見唔見啊？呢啲咁嘅嘢擺喺度咧，喺度問下你呢一個係啲咩嘢嚟㗎？等你發問佢啊，幾好喎！啊，都幾有實在感喎。咁就全部 closet 啦，咁啊亦都係有窗嘅一個書房啦。而家嚇咁啊，但係亦都係可以一個房嚟嘅，即係換言之咧，呢間房咧可以當咗做一個 master bedroom on main floor 嚇，咁啊因為有個廁所啊嘛。咁啊同埋呢度睇一睇啦，呢個咧就亦都係咧唯一一個area 呢個牆咧係接住隔離嗰間 duplex 嘅啫，前頭已經係分開咗嘅。咁啊呢個電視牆啦，後邊就有晒嗰啲電掣同埋嗰個馬個電視架嗰度啦。咁啊呢個擺一個100寸落去都得㗎啦，投射會仲好啲，真係幾好喎！佢有個 area 俾你擺到個 L 型嘅 sofa。咁跟住呢個有個 patio 喺度啦，就即係話咧呢一個都門咧係開咗呢度咧，佢仲有3片可以開嘅，咁就呢度啦，開咗呢個之後咧，亦都係所講嘅 piano door 啦，呢隻嚇。咁樣點解會咁樣會好咧？就係因為你可以開到呢個係無間斷嘅空間。咁你譬如去 party 啊、barbecue 啊咁樣呢對咧，就室內室外都可以合埋一齊啦。石春嗰啲石面啦、石屎啦嚇，咁唔係嗰啲木嗰啲咧，好 cheap 嗰啲咧，幾靚啊！仲要有埋
呢啲咁樣嘅 detail 喺度。Patio 亦都係有少少嘅亮點㗎嚇。咁呢個 gas hookup 咧就有幾個嘅作用啦。首先你可以擺個暖燈喺度啦。第二你可以擺個嗰個 fire pit 喺度啦，跟住或者擺個 barbecue 都可以喺度嘅。自己嘅後院啦，佢就有翻個 parking pad 喺度嘅，咁亦都係有一個indoor 嘅 parking lot 喺度嘅，即係 parking garage 喺度嘅。咁呢個都係嚟㗎啦，咁亦都係一個電嘅一個機嚟嘅，係咪？呢個配置係非常之好啊嚇！咁樓下呢度咧就會見得到啦，呢一個係隔離個 unit 嘅。Duplex， 咁佢亦都係個冷氣，即係喺底下度啦。咁呢度咧，亦都會見得到係陣間我哋落去睇嘅嗰個出租單位。呢個出租單位咧，亦都係4房嘅出租單位嚟嘅嚇。咁我哋入翻去睇嗰個廚房先，因為個廚房都係好靚嘅。咁中島啦，用咗係 natural 石面啦嚇。咁就一個大嘅一個 island， 有晒啲插蘇啊。亦都係呢個 island 咧好啊，有啲做到頭唔到肺嘅，即係佢唔夠深咧。磨砂黑啦嘅不鏽鋼啦，嗱不鏽鋼好多時都係用銀色噶嘛，呢個黑色嘅，呢隻幾靚幾型仔啊！咁跟住就亦都係磨砂嘅金嘅配置啦。咁跟住櫃底燈用靚嘅 handle， 有一樣嘢 miss 咗，過嚟呢邊先。呢個犀利啊！呢個係雪櫃，雪櫃嘅手柄都會靚到咧冇朋友啊，簡直係。跟住開咗佢啦 ，Fisher & Paykel 嘅一個配置啦嚇。咁呢一個個 freezer 同埋呢個雪櫃嘅。咁呢個48寸嘅一個大型嘅雪櫃啦嚇。咁亦都係用配住一個大型嘅 stove top 嘅嚇。咁呢個 stove top 咧就係一個48寸啦，亦都係5頭爐。咁點樣開呢個燈咧？點開個燈？哦，哇係，真係一日唔死都一日有嘢新嘢可以 learn 到啊，幾靚喎！咁跟住翻返入去，咁呢個係半 professional 啦，嗰隻嘅抽油煙機啦，嗱呢啲咁樣嘅隔油嗰啲係喺啲 commercial 廚房先至有嘅嘢啦。好靚啊！跟住呢啲咁樣嘅fluted 嘅 glass 啦，入邊有啲透光燈喺度啦，入邊都係用翻玻璃襯入邊㗎，呢啲真係細節位嘢嚟。跟住 pantry， 佢呢一個建築師 OK 喎。嗱，因為點解 OK 咧？咁佢係一個 Children's Hospital Dream Home 嘅一個 builder。咁佢咧showcase 咧，譬如你去 PNE 咪有時有啲 show home 嘅抽獎抽嗰啲嘅。呢條友就係 build 即係呢啲咁樣嘅 type of home 咯。所以睇得出啦，完全冇氣場啦。嗱，呢啲就真係 detail 嘢嚟㗎嚇，全部仲要靚㗎。呢啲好似一個 puck 咁樣啦，跟住呢啲嗱咪又係 detail 啦，佢擺個相架燈嘅位置俾你啊，咁完全唔需要你第時再拉線啦，係一個好好嘅 detail 嘅，闊嘅樓梯好闊啊，一路上到嚟呢度咧都有晒呢啲咁嘅木條嘅，咁呢一個咧應該就係washer and dryer 嚟嘅，用一個 Electrolux 嘅一個 full size 啦。咁呢個咧就係生風機嚟嘅。咁跟住咧，我哋呢度見到幾道門啦。咁就未至於五門歸心嘅，但係都有好多道門噶啦。呢個係洗手間。咁睇咗洗手間先睇嗰幾間房啊。呢個洗手間入到嚟咧，就首先啦，佢亦都係有嗰個 sensor 啦，燈自己着。咁入到哇，好靚喎！要應有盡有嘅嘢都有晒啦，好靚仔，好似嗰啲工業風嘅燈啦，跟住一個鏡相，我所謂嘅相架鏡啦嚇，咁可以擺到呢啲咁樣嘅裝飾物喺度啦。Undermount 星盤，櫃底燈，哇！燈之中又有燈啊，亦都係用翻實木嘅嚇，嗰啲cabinet 啦，歐式嘅一道咁樣嘅門啦，即係唔會用燙嗰隻啦。咁就一個 shower door 嚇，可以開咗佢，咁幾好喎，幾靚仔嘅，咁亦都係啦，有個光廁喺度啦。呢一個 duplex 咧好處咧就係咧兩邊咧都有窗啦，因為佢係後邊嗰個橛先至黐住啫嘛。有天窗嘅書房 nook 嘅位置呢度啊，呢一堆嘢咧唔係話大陸咧做完之後擺喺個貨櫃咁過嚟冚嘅，呢啲全部係真係實實在在喺度做出嚟㗎，度身訂做㗎呢個 built in 㗎佢攞唔走嘅。咁呢個係個冷氣嘅位置啦。咁跟住兩間房，
咁啊睇下呢間房先。嗱，我咪講話頭先咧嗰個窗台咧整個墊咧，呢個送埋個墊俾你添啊！嗱，幾好啊！真係好㗎。嗱，呢個最衰咧就唔係前頭嗰度啦，睇個景冇乜嘢可以睇。嗱，就睇翻呢一個屋嘅 location 啦，佢其實係好近Crystal Mall、Kingsway、Metro Town、Metropolis 喺嗰度嘅啫。揸車4分鐘去到㗎啦嚇，咁啊行路或者10零20分鐘到啦。咁跟住咧隔離間房 double bed， 咁咧就亦都係擺咗喺呢度啦。咁啊好似做個 storytelling 咁樣，擺咗啲cushion 喺度啦，即係有晒呢啲咁樣嘅木條喺度啦。主人房方面咧，咁啊肯定就係望最靚嘅景啦。嗱，入到嚟。咁我哋呢度咧會見得到佢嗰個size 咧就用咗一個 California King size 嘅 bed 喺度嘅嚇，咁跟住咧嗰度咧就有個 closet 啦，陣間慢慢睇。咁啊而家睇到啦，佢上邊都已經係用咗好多嘅嗰啲 wood 咧 slat 喺度咧做咗個 material 啦。咁啊尤其是咧我頭先講咧呢一個前房啊，佢嗰個 view 咧簡直係冇得頂啊嚇！呢度咧就係你每一朝早起身見得到嘅 view 嚟嘅。哇！真係好靚啊！喺望得到咧，如果係好天冇霧嘅話咧，睇埋 SFU 山嗰邊嚟㗎，向住東嘅。呢一個窗台先正啊！呢個窗台咧係冇擺落建築面積㗎，送嘅。佢用咗啲燈啦，有個大嘅射燈啦，亦都咧有 attention to detail 嘅細嘅射燈。就 walk-in closet 啦，做晒啲櫃桶啦、層架俾你啦。咁但係咧唔係淨得呢一個嘅storage嘅，佢仲有呢度㗎。嗱，佢都仲有嘅，咁啊呢啲都仲係可以開得到啦，實木啦，陶瓷啦 ，smart toilet 啊，咁啊自動開嘅嚇，咁佢唔使寫佢我都知啦，埋到嚟咁佢自己開，咁點樣咩嘅咧？唔識玩佢，哇！咦？呢 high tech 嗰頭啊，亦都係 quality 嘅 designer 嘅嘢啦，跟住就亦都係有對櫃嘅燈，有個相架咁嘅嘢，鏡櫃。唔錯啊，有冇地熱咧？冇地熱㗎，有冇搞錯啊？咁但係咧好處咧就係咧，佢亦都係啦，一個係有個氣窗嘅一個洗手間啦，一樣啦 walk in 嘅 shower 嚇，呢個有個斜度，我都感覺到個斜度啦。咁啊有一個呢個亦都係啦，嗱呢啲就少見嘅洗頭液嘅梘液嘅位置都有眼燈喺度，呢啲真係 detail 啦嚇，呢啲錢係燒落去嘅，咁所以咧佢就真係可以攞到呢個價錢啦。好啦，咁啊睇完上邊呢個單位啦，咁啊2900尺咧就分開咗1、2、3層啊。咁啊上面嗰2層咧就係自己用啦。咁啊出到嚟個露台啦，咁啊跟住呢度咧就自己嗰個 yard。咁啊呢個咧就係嗰個後巷嚟嘅。咁嗰邊咧，啲後巷都講一講先。咁呢啲咧見唔見到好似咧監獄風雲咁咧？咁啊，查實咧，佢係呢個窗嘅呢個叫 light well 嘅，咁啊每個窗都有個咁樣嘅，同埋咧係冇打死嘅，係可以要開嘅，因為走火佢唔可能落死咗佢嘅。咁啊，跟住過嚟呢邊咧就係嗰個出租單位啦。咁啊，即係如果你出租單位嗰條咧，就應該係呢度入嚟嘅啊。咁啊，但係頭先我好似行過咧都係咧窄咗少少啊。你睇下佢呢個租客係要瘦啲嘅租客先得㗎嚇，咁啊跟住咧落嚟呢度咧就係租客嘅位置嚟㗎。租客位置咧入到嚟呢度咧就有天井啦嚇，跟住自己個除鞋位。咁入嚟咧就係嗰個大廳。咁呢個 basement 咧就係一個半沉式嘅，即係唔係話去7成嘅嚇，撥一半啦。咁就前頭咧，你嗰個光線反而真係差少少嘅。你過去呢邊睇下就知啦。佢淨得呢個窗嘅啫，咁就呢邊都冇窗噶啦。咁啊呢個係嗰個客廳嚟嘅，啊飯廳亦都哇好大嘅，其實呢個係超大嘅。個光線就係咁啦，着晒燈嘅。咁啊呢一個客廳啦、飯廳啦加廚房啦，咁啊我都覺得係過分大。咁就好多嘅，頭先所講啦，嗱你真係個眼光係啱啊！好多嘅storage， 但係點解要咁多 storage 咧？就因為呢一個 basement 嘅出租單位有4間房㗎。嗱點樣4間房咧？1間、2間、3間主人房。咁我哋睇咗頭嗰間房先。呢間房咧就係望翻咧側邊嗰度啦，啊頭先嗰個叫做 window well 啦嚇，咁啊亦都係開得到窗嘅，跟住
有晒嘅嗰啲 closet 啦，成個 basement 咧就係用電嘅 baseboard heating 嘅，所以你周圍都見得到佢嗰啲電 baseboard 嘅。咁跟住呢度咧就係嗰個第二間房啦，呢間房都 OK 嘅，應該床擺喺嗰度啦，咁就衣櫃擺喺嗰度。咁跟住咧第三間房就入嚟啦。咁呢個第三間房咧就係呢度嚟嘅，細些少咁或者做書房啦呢個嚇，咁亦都有個窗開得到嘅，有衣櫃嘅。跟住咧呢三間房咧就 share 呢一個嘅洗手間啦嚇。你見到好似冇乜心機咁啊，因為咧上面嗰個真係實在太靚，個反差感太大啦，都好企理㗎啦。一個嗰個洗手間啦，星盤就有少少寒酸咗啫嚇。如果3條友係咁刷牙，呢個都細咗少少嘅。咁跟住咧，呢個就 linen closet 啦，linen closet 喺度啦。咁跟住呢邊咧就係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咧就呢個咧就係洗衣乾機，應該都係咯用翻 Electrolux 嘅一個 full size 洗衣乾衣機。入到嚟主人房就 walk-in closet 加個洗手間啦嚇。洗手間方面咧，亦都係啦，咁快手講啦，冇乜心機嘅，因為好齋嚇。咁就係租客嘅套房洗手間啦嚇。咁跟住呢邊咧就係嗰個主人房嘅位置啦。咁睇翻係嗰個前院嘅草地嚟嘅，咁都起碼有啲嘢睇下啦，有啲草地睇下啦嚇。咁向住都係東嘅方向嚟嘅呢個方向嚇。咁過翻嚟呢邊咧，就係嗰個walk-in closet。咁walk-in closet 都有亮點嘅嚇。咁咦，你睇先，佢呢度無端整條線，整條去水喉喺度喎。咁呢個咧下邊咧寫住咧 separate hot water tank 嚟嘅，睇睇先。哦，即係話佢唔會 share 樓上嗰個熱水爐嘅，咁樣即係 OK。咁但係呢個真係有少少吊詭嘅呢個位置。嗱，咁好快咧，咁就同大家睇咗呢一間咧2900尺，將近3000尺嘅一間 duplex 啦，有景，係一個有名嘅建築師啦。咁係大家有眼都見到啦嚇，自己住嘅地方係超靚，出租嗰個咧係超普通。咁咧，但係唔緊要，佢係一間4房樓上嘅一間 fully loaded 嘅屋啦。嗱，首先闊先嚇，用料超正，有晒冷氣啦，有晒一個景啦，自己嘅前院後院啦。咁仲有講真一句，佢用嘅好多 detail 嘅位咧，真係好多時 duplex 咧去到160萬、170萬咧都未必有嘅嚇。即係譬如呢啲咁樣嘅嘢啦，頭先所講嘅嗰啲司靈啦，咁嗰啲同埋呢啲咁樣嘅線啦，即係嗰啲長嘅線啦。跟住加埋嗰個location 啦嚇，咁嗰個廚房超正嘅嚇。咁點解我會少喺Burnaby 嗰度同大家介紹 duplex 咧？介紹親都係嗰啲84萬、83萬嘅溫哥華東區嘅 duplex 咧，就係因為咁解啦。因為呢一個咧2900尺咧，咁樣你所講啦，如果1000蚊一尺都要正常可以搞到280萬、290萬啦。咁當然啦，呢一個係開230萬嘅，咁即係如果尺價嚟講咧，平過個東區嘅價錢嘅。咁點解我就係啦？點解會冇咁多介紹咧？就因為咧呢個價錢咧都幾難消化嘅，230萬嚇買過一間係真係大㗎，係真係好區㗎。如果啱嘅話，你揾我啦。YouTube 樓下嗰度有個 comment， 同埋如果你係新嚟嘅話咧，就訂閱埋啦嚇。咁下次再見啦。咁今次喺度講咁多先啦，拜拜。